喺 Python 裏邊，我哋除咗可以做一啲簡單嘅數字運算之外，我哋仲可以做一啲數字嘅比較嘅。例如我哋可以打1等於1。喺呢度我哋嘗試叫 Python 去幫我哋比較一下1係唔係等於1，而呢個運算或者比較嘅結果就係 true， 即係肯定嘅意思。咁留意我哋比較兩個數係咪等於嘅話呢，係一定要打兩個等於符號嘅。咁如果我哋只係打一個等於符號呢，咁 Python 就會俾一個 error 我哋，因為喺 Python 裏邊一個等於符號只係會將一個數字 assign 去俾一個 variable。咁所以我哋要留意做比較嘅話呢，就一定要打兩個等於符號啦。嗱，咁如果我哋嘗試去做一個唔成立嘅比較嘅話，例如我哋打1等於0，即係問緊究竟1係唔係等於0啊？咁 Python 就會話俾我哋聽係 false， 即係唔成立咁解。咁 Python 仲可以做啲唔同嘅比較嘅，例如我哋可以比較下1係咪大過0啊，或者2係咪大過或者等於3啊？咁佢哋都會出翻 true 或者 false 嘅運算結果嘅。嗱，咁 true 或者 false 其實自己本身咧係一個 data type， 而佢係可以俾一個 variable 去記住嘅。例如我哋用一個 is true 嘅 variable 去記住我哋比較1係唔係大過0呢一個比較嘅結果，咁就係 true 啦。咁你會見到喺個 variable explorer 裏邊多咗一個新嘅 variable 叫 is true。咁佢嗰個 data type 咧就係叫做 bool，bool。咁呢個字咧其實就係 boolean 嘅簡稱。而 boolean 呢個 data type 咧，佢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嘅 value 只可以有兩個可能性嘅啫，一係就係 true， 一係就係 false， 就唔會再有其他嘅可能性噶啦。除咗數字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比較 string 嘅。咁例如我哋比較細楷 A 係唔係等於細楷 A， 咁會係 true 啦。或者一個細楷 A 係唔係等於大楷 A 咧？咁當然就係 false 啦。我哋都可以試下比較一啲長啲嘅 string 啦，例如大楷 M Mary 等唔等於細楷 M Mary 咧？咁當然嗰個結果就係 false 啦。我哋仲可以叫 Python 幫我哋去比較一下兩樣嘢係咪唔係等於嘅。嗱，譬如我哋試下打 A 感嘆號等於 reset。但咁喺呢度咧，我哋其實就係問緊 Python A 係咪唔等於 reset 啊？咁嗰個答案就係 true 啦，因為 A 根本就係唔等於 reset 呢個 string 嘅。好啦，咁最後都提翻，好多初學 programming 或者初學 Python 嘅人咧，其實都會搞亂咗等於同埋等於呢兩個符號嘅。嗱，咁如果我哋打 x 係等於4嘅話咧，我哋係將4 assign 落去 x 呢個 variable 裏邊啦。咁如果我哋跟住打 x 等於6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係比較緊 x 係唔係等於6，因為 x 呢個 variable 其實本身佢已經有4呢個 value 喺入邊啦。咁如果我哋比較 x 係唔係等於6，咁其實我哋即係比較緊4係咪等於6。咁當然嗰個運算結果就會係 false 啦。而好多初學者咧，佢哋想做比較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就會打錯咗，打咗 x 等於6，淨係用一個等於符號。咁樣咧，其實只係將6呢個 value assign 咗落去 x 呢個 variable 裏邊，咁我哋就唔係做緊任何比較嘅。咁所以呢個咧就好多初學者會犯嘅毛病嚟嘅。咁呢度就要留意翻啦。